阿南帝個 grandfather 阿 Pierre 嗰場。阿 Grandpa， 咁個夢究竟係咩意思咧？隔咗咁耐，我都唔係好記得清楚。吓？You kidding me？你點知天上面啲神仙靚唔過你個三公主啊？救命 ！Get lost！ 你啦！咁你又留戀凡間女子？沿途我都仲未知嗰場戲係大概點樣嘅，啲對白點我都未知，我就喺個車度喺度寫，即係英文對白，然之後俾阿梁家輝就去扮佢 grandfather Pierre 同佢喺度對話，即係咁，所以我真係覺得呢個世界係咪真係咁，即係咁冇天理㗎？到而家喺國內10大喜劇《東成西就》係其中一部，唔係話咁樣創作出嚟，即係我都覺得即係對唔住觀眾啊！我自己咁，但係又真係又幾好笑喎！真係覺得當時而家，就算而家睇翻我都覺得真係幾好笑喎！真係。